早2日分享嘅蘿蔔糕，跟住整嘅姊妹們都話好成功。今日繼續分享芋頭糕嘅家庭版詳細做法，咁樣整出嚟嘅芋頭糕鮮香粉糯，鍾意嘅姊妹們收藏起身慢慢睇啦。洗乾淨嘅臘腸臘肉，提前上鑊蒸返佢10分鐘，一陣間就好容易改刀切成粒啦。揀芋頭呢，就同蘿蔔啱好相反，越輕心佢就越粉糯嘅。我呢度差唔多3斤嘅芋頭，中間呢啲呢就切成粒，邊角料就切成咗絲。頭先蒸好嘅臘腸臘肉，將佢切成粒啦。蝦米呢，記住要洗乾淨之後再嚟浸喎，一陣間浸蝦米啲水流返嚟有用㗎。都係用返呢個蘿蔔糕專用粉，佢裏邊配好咗煎米粉同揼麵嘅比例，唔使我哋自己寄配比去市場逐樣質咁麻煩。左下角嘅優惠鏈接到手係2包㗎啦。1包粉呢係1斤裝嘅，咁就配650毫升嘅清水。屋企冇電子秤或者黑道容器嘅話呢，我專登用呢個袋幫你哋量咗一下，啱好喺呢個粉字上邊就係650毫升㗎啦。料勻勻之後，粉漿就準備好啦。想要底芋頭糕食起身更加香口呢，鑊度可以落多少少底油，倒入啲芋頭粒落去，半煎炸咁樣先烘一烘啲芋頭粒，煎到佢表面咁樣焦黃金香嘅狀態，裝返起身備用。另起油鑊，唔使落油㗎啦。倒入啲臘肉臘腸，佢哋一炒就會炒出好多油脂㗎啦。炒出香味之後，再倒入蝦米，繼續翻炒出蝦米嘅鮮味。